輔導孩子嘅情緒咧，我哋有5個嘅步驟咧，我哋可以去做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察覺佢有咩情緒，特別咧係喺小朋友咧嘅情緒唔係好強烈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去做嘅。即係譬如可能佢，即係當好多家長都講，咦，我都做唔到嘅，即係鄭姑娘即係輔導小朋友啊。其實咧，因為咧，當佢情緒好高漲，發晒脾氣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好難做到咧呢一個情緒輔導嘅。咁我哋一陣間有個例子可以俾你睇下，即係點樣喺佢唔係好高漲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察覺得到啦。第二咧就係將佢嘅情緒咧視為一個親近同埋輔導嘅機會。咁好多時咧，當我哋小朋友有情緒嘅時候咧，我哋第一個反應，哎呀，佢又發脾氣啦，佢又唔開心咯。但係咧，其實你可以回想翻咧，即係當你哋自己嘅時候咧，有唔開心、有情緒嘅時候，當有朋友嚟聽你講嘢、明白你嘅時候咧，你會同嗰個人親近咗，因為你覺得你被明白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小朋友都係，即係你可以視為呢一個同佢建立關係嘅機會，因為咧佢覺得咧，即係爸爸媽媽係真係聽佢講嘢，真係明白佢。特別咧，即係大家今次嚟咧都係比較細嘅小朋友咧，其實越早開始做咧，其實係越好。即係我記得我嗰時可能小朋友大概明白嘅時候，1-2歲已經開始做。咁當然大嘅時候要做就再難啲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啲小朋友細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去開展。第三咧就係聆聽同埋接納佢嘅情緒，避免咧有判斷嘅行為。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諗佢應該同埋唔應該有個情緒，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個例子，你覺得小朋友考試冇溫書，所以考得唔好，唔應該唔開心。又或者我哋啲小朋友比較細，媽咪明明講咗叫你唔好咁樣跑噶啦，你跑就跌親啦，係咪？我哋可能都有講過，但係我哋冇去接納佢嘅情緒，可能佢真係喊，因為跌親好唔開心。咁我哋會唔會講，哎呀，跌親好痛啊，好唔開心啊？咁我哋唔係判斷咧佢嘅行為。咁第4點咧就係幫助孩子咧用佢言語嚟描述佢嘅感覺。好多時咧，我哋都做呢一個部分咧，對家長嚟講咧，其實有啲挑戰。因為個挑戰咧，在於咧，第一件事，我哋要講得中啦；第二件事咧，就係需要咧配合翻個年紀。有陣時咧，譬如我哋啲小朋友好細個，我哋冇理由話，哎呀，你好沮喪啊，係咪？呢個都係比較大嘅小朋友你先講。但係你唔會同一個中學生，哎呀，你好慘喎，即係你需要一個係切合翻你個小朋友嘅年紀嘅一個情緒字眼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嚟到英國咧，對我哋家長咧再多一個挑戰就係英文。即係小朋友細還好啲，即係嗰啲情緒字眼都簡單啲，係咪？即係 happy 啊 sad 咁樣，即再大啲就再複雜啲。即係我有陣時我都試過，即係想同阿女講下情緒，我都要用翻英文嘅情緒字眼，譬如可能 frustrate 咁樣。咁所以你會發現，對家長嚟講咧，即係我哋香港家長嚟講，可能如果你個小朋友可能中文好有限咧，可能我哋都需要咧有啲情緒嘅英文字眼咧袋住喺個袋度。咁咧先至容易啲幫到佢哋。咁第5咧就係如果我哋有必要嘅時候咧，可以走出咧問題嘅解決嘅方案，或者商討一啲界限。咁但係咧，唔係每一次咧，我哋都去到第5個階段嘅。好多時咧，我哋都做到咧第4步咧就會停㗎。因為咧，其實咧情緒輔導咧只係親子教育或者我哋話 parenting 嘅其中一種方法啫，所以唔係唯一嘅。即係可能大家有唔同嘅譬如而家好興嘅，譬如正向咁樣都係其中一個即係親子嘅教育。咁但係咧，情緒輔導咧，我哋好多時咧都有一啲部分，我哋話咁樣就係做緊情緒輔導啦。咁咧，其實情緒輔導咧就係表達溫暖啦、關心。唔係意味住咧，你回應緊小朋友嘅情緒。我見過咧有啲好溫柔嘅媽媽嘅，溫柔咧就唔代表咧我哋係處理緊或者回應緊小朋友情緒嘅。
好多時咧嘅情況咧，我哋都忽略咗孩子嘅情緒。一般最常見就係我哋俾意見啦。嗱，我聽過好多家長咧都會可能講咗一句啊，你唔開心喎，咁跟住點點點點。做情緒輔導咧，唔係我淨係講咗情緒字眼咧，我就叫做咗孩子情緒輔導。好多時咧，即係喺香港做一啲家長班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有一個情況，就係覺得自己做咗情緒輔導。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其實我哋好多時咧，如果頭先睇到，我哋好多時咧好想快啲跳到去解決問題。可能我覺得啊，你好唔開心啊，同學咁對你，跟住我哋就跳咗落去啦，或者俾好多嘅意見響裏邊啦。咁呢啲唔係做緊情緒輔導，或者問孩子點解要咁做啦，而唔係回應緊佢嘅情緒，即係啊點解同學唔同你玩啊？你做咗啲乜嘢啊？點解老師會咁樣話你啊？其實我哋問咗好多問題。但係唔係處理緊情緒，或者咧有陣時我哋會講自己啦，就係話其實我細個媽咪都會咁樣㗎，呢啲嘅時候我就會咁。咁其實呢啲部分咧，我哋都唔係咧做緊情緒輔導啦，或者話俾小朋友唔使擔心，或者從其他人嘅角度，喂，其實老師咁樣話你，梗係你乜啦。我哋冇從咧小朋友嘅角度出發，或者甚至乎轉移視線。咁大家可能有一個，即係有啲家長都反映好擔心啊！咦，咁樣我咪好似縱容緊個小朋友咁咯。其實都多家長咧覺得咧，我哋做情緒輔導嘅時候咧，好似縱容緊嘅小朋友，因為我淨係咧同理緊佢嘅情緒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需要理解一樣嘢就係，其實情緒輔導第5點咧。係好重要，就係我哋唔單止要同理小朋友嘅情緒，我哋亦都需要去到最後嘅時候，有需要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作出引導去處理手法啦，或者咧甚或乎咧有一啲嘅原則咧，或者界限，即係譬如可能佢好唔開心，會掉啲玩具嘅。咁可能你處理咗情緒嘅時候，你就同佢傾，你係可以唔開心，媽咪都明白嘅。不過咧，當你唔開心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唔可以掟玩具㗎，因為咧會掟爛啲玩具㗎。咁你可以同佢講嗱，譬如有啲小朋友，我哋嘅做法就係俾個 cushion 㗎。嗱，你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可以打 cushion，或者咧甚至乎細嘅小朋友咧，你可以買一啲即係吹氣嗰啲不倒翁俾佢打。咁英國都有得買嘅。咁你可以幫佢學習咧點樣去處理呢啲嘅情緒咯。好啦，下低咧有一啲嘅句子可以俾大家做參考。咁當你情緒輔導緊嘅時候咧，你係專注緊你孩子嘅情感嘅體驗。你要首先咧注意係你認為孩子會點樣感覺，就係頭先講過，你代入佢哋嘅境況裏邊。如果呢件事發生自己身上，我會點樣？咁下低有啲嘅句子咧，大家可以作為參考啦。就譬如當細妹攞咗我嘅玩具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覺得嬲啊、唔開心？有時咧有家長話：咦，咁我咪助咗將佢呢啲情緒咯。咁樣佢咪會搞好耐咯？或者其實佢唔應即係玩具應該要同細佬妹分享㗎。我咁樣講，佢咪會仲嬲多咗咯？我哋需要咧去分清咧，就係喺呢個階段咧，其實你同佢同理咯，即係你有冇引導佢講呢句說話咧？其實佢可能心裏邊都有嬲。我哋係幫助佢咧情緒輔導，幫助佢先表達咗佢情緒，跟住咧我哋先至做教導，俾佢 calm down咗啲情緒。咁所以呢個部分都係好重要，因為我都見過有啲家長話小朋友好唔開心嘅時候，可能咧即刻覺得佢唔應該唔開心，或者咧，譬如我見過有小朋友爛咗個玩具，心愛玩具俾人整爛咗，咁佢媽咪咧可能即刻你唔好唔開心啦，我哋到時翻香港再買個俾你啦，你唔使咁唔開心啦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個小朋友係因為好中意個玩具，其實佢需要啲空間去表達佢呢個失去咗佢心愛嘅玩具。咁但係其實可能好多時家長就會俾咗一啲意見啦，好似頭先所講。好啦，你都可以咁講，你都話如果呢啲類似嘅事咧發生喺我身上，我都會覺得唔開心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咧，
有陣時你需要有啲嘅跟進，就唔係一次過咧。我都試過咧，即係處理我女嘅一啲情緒，比較大嘅情緒，可能處理兩三次之後咧，先至完咗嘅。咁所以有陣時有啲需要 follow up 嘅時間。好，咁仲有啲咩咧？呢個都好重要嘅，就係咧，其實每個小朋友都好獨特嘅。頭先講咗啲即係基本嘅5個原則啦，但係咧有唔同嘅小朋友咧，唔同嘅性情。咁我試過咧，我女有個同學咧，好唔開心，可以唔開心好耐，但係平時係一個好容易相處人，可能唔開心咧成個幾兩個鐘都存在喺度。咁可能你呢啲小朋友，你同你做情緒輔導咧，係要耐好多㗎。咁亦都有啲小朋友可能係性情易嚟易去，即係好容易發脾氣，但係好容易咧又處理咗啲情緒。咁所以其實每個小朋友都有啲唔同。可能你嘅小朋友，就算你有兩三個小朋友，可能3個小朋友喺情緒上邊咧都有啲差別。咁同埋佢嘅需要啦，同埋咧發展階段，即係特別咧你細嘅小朋友咧，可能爭1年至2年，佢就可以係爭好遠。喺比較細嘅時候嘅發展階段咧，可能佢哋未必咁容易用言語好清晰咁表達到咧自己嘅感受，但係佢哋嘅好處就係情感比冇咁複雜啦，即係越大個咧佢情緒咧會比較複雜啲，咁所以唔同嘅發展階段咧，我哋處理都有啲差別。對一個2、3歲嘅小朋友，頭先講啦，即係用沮喪咁樣，咁你話真係好唔開心喎，好慘喎，嗰件玩具爛咗，咁你會用啲簡單啲，佢哋明白嘅。咁下一個重點咧，我都覺得咧對家長嚟講好重要，就係咧，我哋點樣處理情緒，我哋對情緒嘅睇法咧，好直接影響孩子情緒管理。我記得咧，我自己細個咧就係爸爸咧覺得喊係唔好噶，即係覺得使咩喊啊，唔使喊嘅。咁所以我記得我細個咧係冇乜幾可喊，就算喊咧要匿埋喊，好似咧唔容許咧喊呢樣嘢。咁到我大個時候，其實都用咗好耐時間咧去學習點樣去處理情緒，因為即係可能細個成長裏邊咧比較係壓抑我哋嘅情緒，所以咧我哋做父母嘅，其實我哋首先要諗下。其實我哋自己點樣處理情緒嘅咧？我哋對情緒有啲咩睇法嘅咧？我哋咧需要咧，其實咧先照顧好自己嘅情緒，因為你會留意到咧，第一個階段咧，你需要察覺你嘅情緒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自己對自己嘅情緒都唔係好敏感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有啲難度咧去察覺孩子嘅情緒，或者我哋孩子都見到我哋唔識得照顧自己嘅情緒，其實佢哋都好難學習，即係可能我哋好容易就爆情緒啊，又或者偏向壓啲㗎。咁其實小朋友無形之中咧都會學習咗我哋。咁我試過做一啲家長班咧，啲家長都係肯透過即係參加家長班嘅時候咧，了解自己點樣處理情緒，同埋咧好多時候我哋處理情緒方法咧都受我哋原生家庭，即係我哋成長嘅家庭咧所影響。咁大家都可以翻去諗下，咦，究竟我嘅爸爸媽媽係點樣處理情緒嘅咧？佢哋我哋屋企處理嘅情緒嘅方法，有冇影響緊我哋而家處理孩子嘅情緒咧？另外一個咧就係都好重要，就係唔係每一個場合同埋時間咧都適合做情緒輔導嘅。你頭先講過啦，譬如你趕住出門口，好趕時間嘅時候，其實你做唔到情緒輔導。第二件事咧就係當家長你自己好有情緒，其實都做唔到情緒輔導嘅，因為我哋自己都好有情緒啊嘛，所以上一個步驟就係我哋照顧好我哋情緒，或者我哋識得點調適我哋情緒咧，我哋先至可以多啲空間去處理孩子嘅情緒。咁有陣時亦都另外一個情況就係個環境啦，咁可能譬如喺條街度，咁可能你未必好多其他人喺度嘅時候，可能會打叉你去處理啦，係咪？即係譬如我聽過好多時喺香港會多啲發生，即係譬如有啲長老喺度，哎呀，你唔使喊啦，唔好喊啦，嫲嫲俾粒糖你食啦咁樣。咁其實你好難做到，因為你嘅其他屋企人已經帶走咗佢啦，係嘛？咁你好難處理佢嘅即係情緒輔導。咁所以我哋需要一個合適嘅時間同埋場合啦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唔使即係覺得好氣餒嘅就係咧，其實咧大概30至40% 機會你做到咧，其實已經係好理想。即係有陣時我哋未必
真係可以每時每刻都做到噶嘛。咁同埋咧，唔好忘記一個好重要就係，我當時做家長班嘅時候咧，好多小朋友、好多家長都反映：哎呀，我點解唔得嘅？我都照晒你咁樣講句喎，鄭姑娘，但係點解做唔到？我哋要記住咧，其實咧，孩子要學識咧，呢個調節情緒嘅能力咧，需要時間培養同埋經營。咁當然，即係我發現咧，其實比較細嘅小朋友咧，係快啲掌握得到嘅。即係如果當家長咁樣做，係明顯啲帶嚟一啲改變嘅。大啲嘅小朋友或者中學生，其實家長係要花更多嘅功夫咧，先做得到嘅。好啦，咁有啲咧情緒輔導嘅小貼士啦，就係咧其實我哋唔好喺過程裏邊批評佢哋啦，同埋咧我哋頭先都講咗，就係放低咧一啲教養嘅目標，即係我哋覺得需要佢要學習同人哋分享嘢嘅，我就好中意啲小朋友分享。咁但係我哋可以先處理咗佢情緒，跟住先至做呢一個部分。咁所以呢一個都好重要嘅。同埋有啲嘅地方咧，就係我覺得都可以講下，就係譬如唔好強加自己解決問題嘅方法俾小朋友啦。我哋要信得過咧，小朋友有解決事情嘅能力嘅。咁我最記得咧，即係我女咧細個時候，我諗都係2、3歲嘅時間啦。咁咧嗰陣時咧，就烚咗啲雞蛋啊。咁佢想自己搣，嗰陣時佢得2歲。咁啊，佢就無啦啦，我哋啲佢啲衣服啊，就係擺喺個客廳有個細嘅櫃。嗰陣時喺香港，咁啊開咗個櫃桶，佢自己攞到一對着嘅襪，佢就攞咗着咗個襪咧，就包住自己隻手，跟住就去打隻雞蛋，咁佢就搣到隻雞蛋食，因為唔使咁熱啦。咁當然你梗係要洗多咗對襪啦，咁但係佢用佢自己嘅方法解決咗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咧都要信得過咧，小朋友咧有佢嘅創意，有佢個能力喺裏邊咯。咁同埋咧有啲嘅部分咧都重要，就係唔好扮明白我哋嘅小朋友。有陣時我哋真係唔明白佢哋，咁同埋可以多啲，即係我哋細嘅小朋友可以多啲同佢哋一齊去睇書啦。